就係呢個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其實每個人都有三魂七魄嘅咁啊，三魂七魄究竟係咩嚟嘅咧？咁首先我哋係有上天課俾我哋嘅靈性咁咧就係我哋嘅人字一邊咁咧再有咧就係呢個我哋嘅身體地水火風呢個物質呢個物質咧就構成我哋另一半所以佢人字咧其實咧拆開就係陰陽靈性加物質可以咁講咁但係咧亦都可以咁講呢個咧就係靈性同我哋嘅軀體加埋一齊陰陽合起上嚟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咁啊呢個最簡單嘅説法但係咧係唔係擺一堆肉，我哋擺啲點樣辦法擺啲靈性落去咧咁我哋又要睇翻咧就係《道德經》裏邊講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萬物咁咧就係注意嘅地方就係話你唔係就咁一加一，佢就係變咗個人係必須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咩陰陽嘅和合陰陽和合呢個係一個最奇妙嘅一樣嘢咁陰陽如果唔和合咧，你係兩樣嘢分開兩樣嘢，但係始終即係我哋講當係呢個天空之中好多嘅靈性，好多嘅喺度咁我哋諗辦法而家好多人造肉係嘛，做啲肉出嚟做個人樣咁得唔得？但係啲靈性冇辦法入到去，唔會變成咗一個人所以咧呢個咧喺我哋祖師講陰陽和合成三體，就係喺呢個陰同埋陽要和合嘅時候，然後咧先可以成為生命三體重生萬物昌呢個咧係我哋最關鍵要認識嘅地方父母未生 1.0 投胎來世結成形，成形罩卻光明種，借假修真徹底清係邊度出嚟㗎？基文係嘛？金蘭貫嘅基文父母未生我哋之前已經有 1.0呢個零係咩嚟㗎我哋再一陣要探討嘅投胎來世結成形，父母結合嘅時候入我哋個胎而成為我哋嘅人生呢度就係陰陽和合嗰個過程啦成形罩卻光明種，但係成形之後咧，成咗我哋人生之後咧，將我哋原有嘅未生 1.0 呢 1.0 罩卻咗遮咗成咗形之後反為遮咗我哋原底嘅咁咧就我哋講點解因為我哋有喜怒哀樂七情六慾，令到我哋本來個靈光本來個靈性忘卻咗啦，罩卻咗啦要靠咩咧？靠借假修真嚟到將佢清翻佢我哋由先天俾我哋嘅 1.0 加我哋嘅肉身，父母再令到我哋結合起上嚟，而成為我哋人生喺呢個過程當中就構成有三魂呢個三魂嘅意思就由呢度嚟嘅一個係天陽嘅，一個係地陰嘅再係父母結合嘅時候再俾我哋嘅因而有三魂出嚟所以我將呢度打三個圈打三個圈嘅，等我哋咧係理解點解我哋有三魂咧咁三魂亦即係話分開天地人嘅三魂呢個係古書裏邊嘅圖咁喺中間因為即係由天俾嘅所以我哋叫天魂由物質嘅即係地嘅地水火風構成咗我哋嘅地魂然後咧喺結合成人生嘅過程當中產生人魂我哋喺呢個精神靈性方面即係我哋有三魂靈性方面產生呢個係我哋正話擺呢個圖啦呢度咧係古書裏邊我哋形成嘅圖。咁呢三魂咧係有三個名稱，一個叫胎光，一個咧係叫爽靈，一個叫幽精
呢個係我哋道門裏邊嘅稱呼，係最呢個即係可以講係最正宗嘅稱呼嚟嘅啊。咁我咧下邊咧就用一啲現代啲嘅圖啊，即係因為嗰啲舊嘅圖就係咩啲嚇，現代啲嘅圖咧就係容易即係俾現代啲人乜嘢啊。咁呢啲圖係喺AI 裏邊幫我製造出嚟嘅，我話俾佢聽要製造點樣樣，佢製造嘅啊。咁咧就有一樣係有3個嚇，咁中間代表嘅呢個咧係大寫咗個字係因為嗰個天嘅雲呢個咧係好想靜嘅天父母未生 1.0 就嗰度所以常喺我哋嘅身體裏邊係要靜嘅左邊你哋嘅右邊呢個係地雲地雲係接觸物質嘅接觸物質，所以咧我冇擺銀紙落去。如果理論上應該係對好多物質慾望都有興趣嘅呢個呢邊咧就係人雲好動嘅，好多嘅揀呢樣揀嗰樣嘅咁咧就即係我呢個聲明呢個係由 AI 幫我生成後邊出現嗰啲類似嘅都係呢個咁時代化啲啦，現代化啲首先我哋介紹第一個胎光胎光咧就係天俾嘅太清陽和之氣，來自於無極，就係祖師成日話俾我哋聽，亦係心經裏邊提俾我哋嘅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嗰一個靈性啦咁咧即係乜都唔想理嘅好靜我哋又叫天雲又叫主雲，佢係我哋嘅最主要嗰個雲因為來自於天係有不生不滅嘅靈性喺裏邊點解叫胎光咧？入胎嘅時候已經有噶啦天上嘅所俾我哋嘅呢個咧 1.0 呢個咧係同先天一氣就係先天一氣所俾我哋嗰個咧呢個靈性我哋嘅生命嘅起源係佢死亡就係佢走咗啦佢走咗之後就即係其他嗰啲走都未死得，即係咁講佢走咧就冇啦由無極所俾我哋嘅所以咧佢係好純真冇污染嘅而且因為我哋一路轉世喎，咁轉世嘅過程當中，佢會將我哋以前嘅歷世所有經歷，好似 hard disk 咁擠咗落去佢帶翻出嚟，除非我哋修練成功上天之後咁咧，然後有啲嘢先可能咧係消失喜歡呢個唔喐嘅唔參與咩嘢嘅，你搞乜都好啦，佢都唔想參與嘅係我哋嘅命所在我哋嘅命喺嗰度嘅好清嘅，我哋嘅最好嘅天性都係來自於佢嘅，我哋九尾八德好自然流露出嚟嘅天地良心嗰啲性質咧，都喺佢度嘅如果呢個靈性一受傷害，我哋會昏沉嘅，成個人咧戇居居嘅甚至咧就係有病嘅有各種各樣個人恍恍惚惚唔知乜嘢嘅植物人，就係佢受傷得最緊要嘅受損傷最離開最後一句離開我哋身體就冇幾耐佢就死㗎啦即係人就會死㗎啦天雲係唔受我哋控制嘅，我哋唔可以話去我想控制呢個胎光，控制呢個天雲，冇辦法嘅但係你可以通過修練入靜，係令到佢靚啲、健康啲，你明唔明點解你哋打坐咁好打坐就係唔係喺打坐啲肉冇多咗乜嘢喎？唔係，你最緊要就係令到胎光趨於健康呢個就係我哋最主要嘅地方由於胎光有各種即係佢係同天溝通嘅，所以我哋如果喺靜嘅時候，佢可以其他嘢感應到所以有嗰啲所謂第六識啲第六感直覺咁你越靜嘅時候就越得啦。所以咧今日救世大士講
啊六通。六通就係、其實當你入靜，即係好似啲水靜咗冇嘢唔喐嘅時候，有人掟嚿石仔，你馬上就感應到嗰個水喐喐喐喐啊！點解會六通到咧？啊，你靜到嘅狀態啊。第二個靈啊，叫爽靈啊，靈本身啊呢個字咧就係底下有個特別嘅字喺度嘅，睇唔睇到？無，古時候嘅無係好重要嘅啊，就唔係直指某個人，而係講能夠溝通天地嘅人啊，為之無。亦即係話對天地之間嘅嘢，佢係清楚嘅啊，一講又好，唔講又好，佢根本上知道晒個天係點，地係點啊，所有嘢嘅變化發展係點樣嘅啊。所以呢個係靈通嘅力量嚟嘅啊！所以喺我哋入咗我哋人生之後咧，我哋對周圍嘅嘢嘅感應係好靈啊，好靈。同埋咧，佢係載住善惡嘅因爽靈啊。由於爽靈係同呢個地氣接，即係由地而嚟㗎，地水火風啊，而產生嘅靈性啊，所以又叫地魂啊。又叫覺魂啊，有感覺，即係以前我哋最簡單嘅解釋，生魂、覺魂、靈魂啊，有佢感覺、感知好強嘅啊。又叫陽神啊，係管我哋嘅智商啊，代表智力、反應嘅能力、邏輯啊、判斷啊，同天地溝通嗰啲本領都係由呢個出嚟嘅。如果呢個爽靈係出問題咧，弱智啦、自閉啦，啊，嗰啲即係論盡啦，啊，呢啲全部都係呢個爽靈嗰度出問題，唔得爽啦，知唔知啊？唔得爽點係爽？嗱，我哋古人用嗰啲字好貼切㗎啊！由於佢同地係相連嘅，地氣相連嘅，所以佢對物質慾望咧係零舍係敏感嘅，所以咧啊會構成咧即係喺我哋人嘅思想當中嘅情緒、慾望嘅追求啊，都係好強嘅啊。咁又叫做因果魂啊，原來佢承載佢呢個咧係記載住我哋一生所有所做過嘅嘢，善惡都記住喺裏邊啊。人死後去地府受審就係呢個魂啦啊。咁咧呢個係喺啊地府管嘅，所以人死後地魂落地府啊，地魂落地府啊。點樣修練好呢個魂咧？去除貪嗔痴啊！喺修身嘅過程當中啊，將我哋嘅今日嘅老師今日第一句係咪呢個布施係嘛啊？布施就係我哋啊修我哋嘅地魂，將呢個地魂淨化嘅最好啊六度般若啊！呢個咧就係令持戒、忍辱等等啊六度般若就係修練我哋呢個地魂嘅方法啊。第三個魂幽精啊，咪正話講天地，咁呢個係好清楚就係人啦啊。由於係陰陽義氣再結合啊，父母所俾我哋嘅，因而係雜噶啦啊，雜氣就喺呢度啦啊。咁咧七情六欲、喜怒哀樂，全部因為呢個魂咧嚟到啊產生嘅啊。好中意呢樣，好中意嗰樣啊。人魂又叫生魂啊，又叫命魂啊。人命關天就講呢個啦啊。嗰啲即係人天地啊嘅結合而成嘅啊，所以佢又有咩咧？天地二魂嘅特徵又會入咗去喎，又會喺佢裏邊嘅喎啊。咁呢個係好特別嘅地方啊。咁啊，亦都係咧，因為啊，佢最接近係邊個咧？其實天地二魂都接近啦，係嘛？但係天魂係唔中意，正話講啊，唔好搞我，我唔想喐。我哋要靜，但係地魂咧，地魂係最對慾望啊嗰啲物質係最有興趣噶嘛，因而佢同佢之間咧就最容易溝通嘅喎
最容易溝通嘅時候咧，就影響我哋嗰個人嘅魂使到我哋咧就係一有物質慾望嘅時候，我哋於是咧，好壞啊，唔好理㗎啦咁善惡不分善惡分唔分往往都係同呢個人嘅魂即係我哋講幽精幽精好精嘅，呢個精即係精，幽係咩啊？暗。你啲精唔精？你係喺裏邊冇人睇到，冇可以一望塊面你好精，你唔精睇唔到管我哋啲咩啊？管我哋嘅活力，哇！好想喐啊！我哋嘅生命力管我哋嘅性取向生命嘅生育嘅各種嘅能力同時三魂七魄嘅七魄由佢負責去指揮去管因為個天魂唔想管地魂咧就研掛物質人魂咧就去主宰呢啲其他啦人魂受損，人魂會好容易受傷害嘅，就好容易影響我哋咧身體弱多病精神咧就係哇呢個好我哋講做乜你咁頹廢咁攰咁乜好似都冇晒力量係嘛？甚至影響我哋嘅子孫後代都係人魂嘅力嘅造成。人死之後，人魂係去咗邊度咧？去墓地守喺佢嘅肉身嘅旁邊成為叫守屍魂一般人你去拜山你拜重陽拜山拜邊位守屍魂守屍魂徘徊喺墓地嗰度唔係咧呢個咧周圍去佢就係喺度等你嚟咁咧就係呢個會維持住同呢個你嘅家族後人相關嘅關係咁咧呢個人魂咧影響咩添咧？你屋企嘅陰宅風水同人魂有關係啦。佢舒服我哋啲陰宅嘅風水唔錯喎咁，因為人魂舒服如果人魂唔舒服，好快咩情況會唔舒服冇人拜冇人拜山，人魂慢慢冇人嚟喎，就會散啦人魂會散或者咧會點樣呢個咧就係即係比如話咧係即係呢個即係除咗冇人拜或者咧就係屋企斷供斷供香火又冇，祭品又冇我哋唔咩咁斷供呢個人魂咧就慢慢消失。但係如果你繼續屋企咧能夠大家都係好孝順咁經常咧呢個係清明重陽中元法會，我哋嘅紫霞仙澤外邊嘅盂蘭節，你能夠都係咧一路都呢個對佢係維持住呢個孝順嘅孝心嘅，佢非常之呢個開心。於是咧影響可以去到幾耐可以長嘅，去到180年即係風水裏邊講嘅三元不敗。點解三元不敗？哇！嗰個墳墓唔錯喎，三元不敗，嗰啲家人咧越嚟越好喎，嗰個山墳好靚喎，越嚟越庇蔭到後代喎咁因為守屍魂係獲得非常之好嘅待遇啦咁不過最長佢能夠維持到幾時咧如果一路即係好似而家有啲即係大族一路咧年年都去拜山又成太公分豬肉咁樣咁最長都係去到600年嘅啫咁呢個守屍魂都要離開嘅咁另外咧，大家成日知道咧，死後有個咩還魂係嘛？人死之後還魂就係呢個守屍魂，每7日會受你嘅
呢個啊受你嘅呢個即係會望下你，所以咧嗰啲打七啊嚇，咁啊另外就係回魂翻屋企望下，又係呢個手撕魂啊，咁啊一路咧就跟住個肉身嗱，咁但係呢度咧我哋即係知道而家社會咧就係搞啲咩呢個掟落水啦又掟落啲咩啦咁但係從我哋嘅角度咧，我哋係唔贊成嘅因為咧呢個將手撕魂咧呢個亦即係我哋嘅祖先咧就係因為佢嘅感受係同我哋一模一樣即係當我哋咧如果比如俾人打一下，哇好痛，暈嘅感覺一模一樣咁你游水梗係舒服啦，你有冇試過喺水裏邊長年累月浸喺度？長年累月浸喺度，或者你平時天熱到好緊要，成身濕晒，噏住喺度嗰種感覺係點好唔舒服係咪？佢嘅感受一模一樣，好辛苦啊！我有個學生佢就係佢嘅父親係以前喺國內游水過嚟香港嘅時候咧喺海裏邊浸死咗，過唔到嚟佢媽媽游咗過嚟之後嗱，呢啲真人真事不過呢個因為游咗過嚟之後先生咗佢，然後到佢長大翻鄉下啲人話：我時不時見有一個係啞仔時不時見到你爸爸喎咁即係啲點樣見嗰啲唔講成身濕晒嘅，濕立立出現喺佢屋企裏邊咁咧後尾我哋幫佢咧就係即係再做一啲動作處理咗佢啲嘢，然後先至乾爽翻即係後嚟佢啲家人見到咁呢個呢啲係有帶有即係信則有不信則無啦，好似講鬼嘅故事咁樣但係咧即係喺水裏邊嘅靈咧，我哋係唔贊成至於喺其他嘅實踐下先講好嘛？咁咧就係即係目前呢個係死後點樣處理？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話題因為社會咧係會有好多種嘅聲音咁我哋喺道門嘅睇法因為提及到呢個人魂呢個幽精因為佢就係手撕魂咁咧手撕魂或者我哋講幽精點樣先係會變翻好咧？因為呢個魂係最容易變壞嘅就係佢啦咁咧就係要靠我哋嘅修，因為佢係牽涉性嘅取向，牽涉嘅情感喜怒哀樂呢啲各種各樣嗰啲嗰啲不善又好惡又好全部都係因為呢個產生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咧就係去通過修去處理嘅一個最重要嘅魂啦咁再要注意魂咧係最中意喐嘅魂係點嚟因為由係天嚟嘅輕嘅所以有人稱過咧就係人死之後咧呢個肉身喺度同原有嘅重量冇乜差別爭幾多據講爭大約4個 gram 好輕，點解輕輕稱上揚嘛，靈性輕嘅上咗天爭4個 gram， 但係就係呢少少嘅靈，呢個靈佢係唔好講係死未死都好，佢都最中意周圍喐，最中意周圍喐最中意離開我哋嘅身體喺呢3個當中，真係最明顯就係呢個人魂啦最中意離開我哋身體，幾時離開一瞓覺嘅時候瞓覺嘅時候就最中意第一就周圍去不過去嗰啲狀態當然同我哋現實嘅狀態好多時候好似都唔係嘅，好似有時好似又係，有時好似有咩嘢而且佢見到嘅嘢好得意嘅，佢見到之後咧，佢覺得好有趣咧，佢翻嚟揾邊位咧？3魂之中，佢最親近地魂嘛，佢會揾地魂。喂，我去到邊度見到乜？個地魂會解釋俾佢聽，我地魂係地嘛，乜都知噶嘛，又係呢個爽靈嘛，靈覺好高嘛，話俾佢聽點。你見到嗰啲咁，於是咧
佢會出現一啲咩啊？我哋未發生嘅嘢，佢會知道啊。所以咧，你就話哦，報夢啦，報夢就係咁樣嚟啦。過幾日會發生有件事發生，係喎，見到喎咁啊。咁啊，因為佢同嗰個爽靈溝通，爽靈啊，佢話呢啲情況底下會出現乜？呢啲情況底下出現乜？啊，互相之間容易溝通啊。呢個咧係三魂當中好得意嘅。同埋咧，喺我哋身體弱嘅時候咧，我哋嘅魂會往往追唔上我哋㗎。你去遠訂旅行啊，坐飛機啊，翻到嚟戇居居，點解咩嘅咁？因為有個魂咧飛唔切，追，因為喺屋企休息幾日啊，好似清醒翻啦啊！你叫做啊呢個時差嘅啫，因為有個魂追唔切你啊，所以咧據講喺非洲咧嗰啲非洲，因為佢係啲人去地方咧跑到咁上下，佢坐喺度嘅，坐一陣間，等個魂跟翻，然後又再去啊。咁另外嚟講咧，細路仔最容易個魂咧啊，比如嚇佢失魂，聽過失魂啊嘛？你有冇失魂魚？嚇親係會將個魂啊，或者去到某啲地方，佢去邊度行，突然間咧就係遇到啲嘢嚇驚咗，佢嘅魂留咗嗰度，翻唔到屋企。翻到屋企，於是發燒啊，於是出好多成個戇居居啊咁啊。小朋友啊，呢啲我都係一路研究當中先慢慢知道啊。無端端瞓下大喊啊，大乜啊，醒咗佢唔知失魂。咁我然後先諗翻起我哋細個咧，我自己細個咧屋企咧，同埋啲親友當中咧，有啲咁嘅特別嘅嘢㗎。以前有，而家可越少啦。啊，聽聞得越少。原來咧，以前係咩咧？即係啲父母覺得啲細路有問題咧，係會叫魂啊！攞細路仔嘅最常着嗰件衫啊，咁咧就我哋細個嘅年代咧，就父母喺咩咧？門口啊，邊個你快啲翻嚟啦！啊，咁啊，我查呢啲資料嘅時候，一路研究咧，原來咧我哋國內咧民間有好多種嘅情況。有啲咩咧？有啲揸住佢件衫啊，叫佢乳名啊，最後個名冇叫，最後個名最疏。佢由細到大，你成日叫嗰個名啊，邊個啊？翻嚟啦，翻嚟啊！成間屋圍住間屋咧，就周圍行啊。然後最後喺門口啊，翻嚟啦，翻嚟啊！阿邊個翻屋企啦？咁，佢會好翻喎，有咁嘅記載喎。啊，我哋細個嘅時候就係見得好多嘅，不過而家見得少，所以即係唔知乜嚟嘅啊！實際上係有，即係我都係親身啊細個嘅時候有咁嘅印象啊，喊驚啊，真係嘛？佢但係就唔係咩啦，係叫個魂翻嚟，個魂喺外邊嚇親，留咗喺出邊啊！咁咧呢啲係好得意嘅啊！啲民間裏邊有嘅一啲，原來個魂係好容易失魂，呢個又係一個好有趣嘅東西嚟嘅啊！咁咧就即係我哋大人會唔會咧啊？咁啊，如果你瞓下，你屋企人話俾你聽，喂，你正話喺度亂講嘢喎啊！呢個咧就係嗰啲啊，呢個醒咗之後你自己唔知喎，咁嗱小心啊！有冇可能係咁都唔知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喺魂方面嘅情況啊！咁咧就我哋平時所講嘅靈魂啊，就係呢個幽精啊，精神靈魂成為我哋嘅陽魂啊，精神靈性啊成為我哋嘅陽魂，我哋嘅身體能量成為我哋嘅陰魄啊，我哋講嘅三魂七魄啊，咁啊呢個咧係靈性方面係構成我哋嘅三魂啊，咁咧就係咁啊喺平時係藏喺我哋嘅肝啊，所以咧呢個即係三魂嘅三，因為同個易經裏邊同呢個洛書啊嗰個三嘅方位係相同，所以咧好多人以為
嗰個三等於嗰個三，其實就唔係啊，係因為咧就係三魂係藏於肝啊。咁啊，我哋講咧呢個喺中醫角度就係研究呢個問題啦。我哋咧呢個唔喺呢度探討啊。物質產生嘅功能，我哋身體係物質嚟嘅，有產生功能啊。咁咧就係呢啲功能咧就構成我哋講嘅七魄啊。七魄嘅名咧亦都好得意嘅，一陣慢慢逐個去啊提一提啊。咁咧就係我哋可以講三魂七魄係咩咧？啊就係魂係屬於靈性嘅，魄係屬於軀體嘅啊。呢啲啊睇到唔快啲啦啊！咁咧魂嗰方面就係信息嘅嘢啊，無形嘅能量、思想、慾望啊、情緒、情感、智慧等等，呢啲都係屬於魂嘅部分啊。咁咧能夠離開人體嘅啊，對我哋嘅人嘅一個完整啊，人完唔完整係好緊要嘅。所以有啲病到啊〜佢呢個啊，即係你去到嗌佢嗌唔醒啊，乜乜啊，長年累月係咁啊，你注意啦，佢個魂啊，呢個有啲問題啦啊。魂好似水啊，如果要再比喻，好似水，佢係喐嘅啊，喜歡到處遊離嘅啊。瞓覺嘅時候會到處走嘅，所以發夢啊，發得夢多就唔係咁好啊。發得夢多翻唔到嚟，仲更加七啊。身體能量係陰魄啊，我哋講個魄啊，魄係我哋嘅物質嘅產生嘅生理本能啊，咁咧控制我哋嘅身體，我哋知覺啊，食嘢啊飽定係餓，口唔口渴，需要啲乜嘢，我哋怕凍定係怕熱啊，我哋嘅排泄等等呢啲嘅能力都係個魄嗰度去做啊，咁咧佢平時咧就藏喺我哋嘅呢個肺啊，咁咧呢個咧就係所以亦都同嗰個七啊呢個咧嗰個洛書嗰個七數有拉楞啊，咁咧就係平時因為魄係物質性嘅嘢啊，比較上冇魂嘅靈動啊，佢唔係離開身體嘅啊，所以係木立嘅啊。好，研究第一個魄，第一個魄叫屍狗魄啊，屍狗啊。似啲乜咧啊？狗屍兩個字嗱，注意啊！即係我哋道門研究咧，用啲名好似好不雅，但係其實好有意思嘅啊！你瞓覺瞓到好似死咗咁樣屍，但係亦都有啲人咧，哇！啲咁多聲就醒啦，似咩啊？似隻狗。啊！一掂有聲，即刻醒，乜事乜事啊！所以夾埋屍狗啊，看家護院就係我哋身體裏邊第一個功能啊！屍狗魄係幫助我哋看家護院，警覺性啊，感覺啊，有人嚟咩嘢啊？通常喺我哋即係而家我哋睇住嘢就會警覺啫，但係你瞓着咗啊嘛。你瞓着咗都警覺呢個能力啊！你瞓又可以瞓得好冧，但係一有聲你又可以醒嗱，呢啲係比較健康啦。瞓到好冧，嗌極都唔醒，行雷閃電啊，地震你都唔醒，係大問題啊！呢個魄有事啦。有啲人咧就啲咁多就醒，冇得瞓，成晚失眠，哇！隔離屋卡拉 OK 又瞓唔着。啊！樓上行路，哎呀嘈住我瞓唔到。我試過有個朋友屋企掛個鐘，個鐘係滴答滴答滴答。我話呢個鐘你試下掛呢度，佢唔得。我瞓覺嗰度最近，我聽住呢個聲我瞓唔到覺。屍狗魄有問題啊！咁咧呢個係我哋保護我哋身體嘅第一道嘅防線，火燭你唔醒點搞啊？係咪啊？有賊佬入屋，哇！俾佢攞晒乜都拎晒，你都仲未醒，咁又係咩啊？但係咧太醒又唔得喎，成晚冇得瞓啊，失眠又唔得嗱，所以呢個咧係我哋要注意嘅啊。佢功能第一個功能啊，
C 9拍即係拍裏邊咧都有分天地人㗎啊，因為佢係對外會咁啊，所以佢係屬於拍之中嘅天拍啊，就咁嘅意思啫啊。呢個就唔需要詳細意咩啦啊。第二個拍叫復始拍啊，復同埋始啊兩個意思嘅。復即係啊擺起佢，收起佢，收好佢啊。始係咩嚟㗎？始其實咧就係即係屎嚟嘅，排泄嗰啲屎啊。咁咧即係呢兩個字咧，一個就係咩啊？我哋啊呢個擺咗呢個喺度，佢係啊將一啲嘢收起佢啊，變成我哋身體嘅精氣。呢個就係喺我哋大家身體裏邊喺度默默工作嘅啊，將我哋嗰啲得到嘅嘢，喂好嘢嚟喎，收起佢變成我哋嘅營養，變成我哋嘅喐得啊，行得講得咩成啊個能力，就係呢個咧啊復始拍去做。但係你仲有好多嘢唔愛嘅喎，佢係變成我哋嘅糞便排出體外啊。健康嘅人一定係佢呢兩個功能都好好嘅。消化吸收啊，或者係排泄啲廢物出嚟啊，對應我哋身體嘅腸道啊、脾胃啊呢啲嘅能力啊，你日日都定時能夠咧係清理啊健康啊，呢個你復始拍靚啊。嗱，復始拍唔靚咧就容易咩啊？一係便秘出唔到，一係咧哇肚屙到不得了。肚瀉啊！呢個係復始拍有問題啦啊！你要處理啦啊！負責將食物去處理嘅啊！呢個就係復始拍。第三個着陰拍啊，又得意喎呢個名啊！着陰啊，着陰係咩嚟嘅咧啊？咁啊通俗嘅啊，好通俗嘅啊，男仔着，女仔陰。明唔明啊？生殖生育嘅能力就係着陰拍負責嘅啊。正常嘅人啊，有正常嘅生殖能力，有正常嘅性功能啊，適度嘅性慾同埋咧繁衍後代嘅能力啊，呢個就係啊呢個着陰拍啊，對應我哋嘅腎，對應我哋嘅生殖器。啊，生殖嘅功能健康唔健康啊，全部都係着陰拍嘅。如果唔健康啊，呢個即係性嘅取向失調啊，呢個咧生育能力差啊，性功能有問題啊，甚至包括而家啲咩啊，男嘅中意男嘅，女嘅中意女嘅，着陰拍出咗問題，知唔知啊？啊！因為呢個係人嘅選擇啊，所以對應喺拍之中嘅人啊。第四個拍吞賊啊，賊佬衰嘢嚟嘅，吞咗你啊，殺滅咗你啊，所以我俾個保安上啊，對付啲賊佬啊。咁啊，我哋身體有咩賊佬啊？啊！我哋有好多嘅啊，即係啲外來唔乾淨嘅嘢、唔安靜嘅嘢進入我哋嘅身體啊。進入我哋身體嘅時候，我哋要處理佢。我哋嘅肝臟啊，我哋嘅免疫嘅系統要將佢排咗佢啊，排走佢啊，吞呢啲外邪啊，抵禦外邊嘅病毒細菌入侵啊。其實你啖食物裏邊都有細菌㗎嚇，你處理得到佢，你呢個吞賊嘅能力高啊。如果你吞賊能力唔高，你嘅免疫力好低，好容易病嘅人，少少嘢就病，少少嘢傷風，少少嘢感冒啊。你傷口咧整損咗有排都唔好，呢啲全部都係個吞賊拍唔得啊。呢個就係我哋嘅啊呢個能力喺呢個啊。第四拍啊，第五拍叫飛毒啊，
飛呢個飛字咧，如果喺古書裏邊咧係寫呢個寫呢個飛喎呢個飛咁但係亦都有啲喺我哋道門亦都有寫呢個飛，所以兩個都得嘅你寫呢個亦都得，寫個飛走個又都得，將啲毒飛走佢，唔愛佢嘅意思通坑渠呢個通啲渠毒呢啲毒素，將我哋化咗佢，就拎走佢唔係淨係身體裏邊啲入咗去嗰啲喎，包括你嘅負面嘅情緒好多人係好多負面嘢㗎你要知道我哋每個人咧思想都有好多負面嘢，呢啲負面嘢你能唔能夠解決有時你揾心理學家係咪心理學醫生係咪佢幫你飛，但係你如果自己能夠算啦，呢件嘢睇開啲啦，你自己飛你嘅飛毒能力呢個咧好重要㗎你如果係飛毒能力好，你嘅情緒係點好安定唔會時時一陣又呢樣又嗰樣又發嬲又乜又猛整又呢樣又嗰樣因為你毒素積累喺身體，咁如果啲毒素係物質嘅毒素咧，你就病就麻煩啦包括咧就係嗰啲生咩生 cancer 生乜乜成咧，都係飛毒嘅能力唔高你啲毒素積聚喺你身體有物質方面嘅，有思想方面嘅所以飛毒拍係好重要，好重要係排，幫你清坑渠，幫你通所有嘅嘢呢個咧你注意嘅地方因為時間關係有好多都講唔到㗎即係約莫知道啦好，第二飛毒拍係幾時做嘢咧？順便提下，你晚上瞓覺飛毒拍就做嘢㗎啦咁除非你身體特別好，有啲人咧就係唔使瞓都得嘅咁咧，但係即係如果係瞓咧佢就先工作咁咧就所以咧就係即係不能不注意嘅一樣嘢即係有時咧唔係話一定老師有咩辦法我有同學生 cancer， 有朋友生 cancer， 點解決咁食得瞓得係咪平時講嘅食得瞓得兩個好重要嘅飛毒拍對敵人㗎呢個飛毒拍第六拍除穢拍嗱呢幾個咧都係一個咧就係吞賊，一個飛毒，一個除穢，冚唪唥都喺度，大家好多功能喺度做嘢咧，就係幫你身體裏邊啲嘢清除但係佢清除啲乜咧？佢又唔係完全係毒素，不過又唔係幾好嘅嘢，比如尿酸油脂身體裏邊咧有啲呢啲乜嘢就通過排汗出嚟通過去廁所通過流眼淚，有時流眼淚都唔係壞事㗎呢個可以將一啲嘢帶出嚟身體裏邊嘅淤積比如你腎結石乜乜結石嗰啲石咪就係呢啲東西咯，佢又唔一定係完全係毒素但係喺身體裏邊咩新陳代謝或者喺過程當中產生啲廢物垃圾桶裏邊啲垃圾咁咧就係飛呢個除穢拍負責清潔我哋嘅身體抌垃圾抌咗佢呢個咧除穢拍咁如果除穢拍靚嘅，你嘅新陳代謝會靚你嘅身體咧冇咁多乜嘢嘅冇咁多攪舊嘢喺度好，第七個拍臭肺呢個臭咧又通嗰個口字邊個臭，即係嗅覺個臭，肺呢個好重要啦因為就係我哋呼吸我哋呼吸嗰個能力嗰個靚唔靚好暢順嘅。你睇下有個 BB 瞓得好好，你好唔好似一個 BB 咁能夠平臥你唔好以為瞓覺啫咁，你瞓喺度平瞓，同其他角度其他嘅各種瞓法你可以研究有唔相同嘅，你能夠好安詳
瞓得好舒服，唔會咧就係哇好大嘅咩啊鼻鼾，全世界都俾你嘈住冇得瞓啊！嗱，臭肺拍嚟㗎，或者咧瞓嘅時候咧，哇個喉嚨攣個落攣呢個落，有病當然啦嚇，冇病啫啊你。哇！一陣呢度好似唔知點，嗰樣唔知點，就係呢個咧就係臭肺拍啊！咁咧就係我哋其實唔應該空調嘅，不過即係意思空氣唔錯咁啊，比喻啫啊！咁咧臭肺拍係藏喺我哋嘅肺啊！咁咧呢個臭肺拍咧係咁多個嘅拍嘅功能，能夠同我哋嘅意識溝通當中嘅主要嗰個啊，因為咧佢係能夠咩啊？我哋通過氣功、吐納、呼吸啊，大家練功練採氣法，其實咁多氣功咁多種，最嬲尾翻返到最嬲尾就係解決呢個臭肺拍。臭肺拍一靚，你嘅呼吸系統好，你其他功能都能夠進入健康嘅狀態啊。所以咧，臭肺拍啊，呢個咧係我哋喺道門修練。就係通過我哋嘅我哋民間講嘅氣功啊。如果喺我哋就當然更多功能啦，更加需要多啲嘢啦。咁呢7個嘅呢個咧，我哋講就係七拍啦啊。咁我呢度有張總圖，呢個總圖好似呢度都有呢度都有。咁咧就係將呢個全身保護我哋嘅各種功能用呢個咧係圖示咁咧就係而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靈性同我哋嘅身體係夾埋一齊互相影響嘅。如果我哋嘅魂靚，我哋嘅肺嗰個拍咧健康，呢個人咧就會進入健康嘅狀態咁咧，如果我哋嘅魂有問題，管唔到個拍拍咧或者唔好，又會影響我哋嘅人，影響我哋嘅魂咁咧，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即係魂唔安就拍就唔落啦咁啊呢個咧魂最緊要仲有咩話？魂披魄散，知唔知點解啊？人死拍，因為係身體功能，所以佢最快走嘅咁咧走之中咧有啲講究喺大家講義當中嘅後邊咧我哋嘅。屍狗咧，據講普通嘅人咧，屍狗咧係最快走嘅，最快消失跟住咧就係到臭肺臭肺咧就即係個呼吸即係我哋有見過啲親人離世，親人離世最明顯就係佢個臭呼吸嗰度，佢希望最後嗰啖氣。最後嗰啖氣呢個時候個肉身其實係好痛苦嘅唔好搞佢，唔好搞佢如果可以嘅，佢提醒佢，或者佢能夠做得到最好，佢自己佛門嘅可以南無阿彌陀佛，道門嘅記得任何一個經，任何一篇文道門嘅任何一個咒，全部唔記得啦，北斗咒。看啦係嘛？記唔記得死亡嘅時候嚟，能夠佢記住念呢啲，佢身體嘅痛苦就會慢慢唔痛苦要佢自己做唔係你去做，你去旁邊做，幫佢喺旁邊念，佢好似行雷閃電嘅，好辛苦嘅。唔係你做，你教佢做，最好可以平時教佢做咁喺佢嘅屍狗。臭肺又消失啦復始拍咧12個鐘頭到消失慢慢散啦吞賊1日24小時之後消逝嘅飛毒48小時呢啲約莫嘅啫咧，即係唔係冇標準統計你邊個科學家做嘅統計我冇即係我哋再係一個參考飛毒48小時散啦，肝臟功能嘅解毒功能散啦着陰嘅功能72小時之後冇啦除穢
啊喺我哋嘅肉身腐爛嘅時候，佢亦都消散啦啊！咁咧呢個咧係約莫嘅，亦都有啲説法，因為嗰個人嘅佢生前嘅執着喺邊方面，可能嗰樣嘢咧先影響嘅啊。咁呢個咧不相同啊。好，最後咧我哋要睇睇嘅係最後睇睇咩咧？就係呢個總結嘅啫，唔使理佢啦啊。咁啊，呢個係祖師，我哋歷年經文當中抽一啲出嚟啊。祖師嚟壇主好多神仙都講過啦，所以我度冇印係邊位嘅神仙啊。修真練道就係我哋練魂制魄，使到我哋三魂七魄咧係康強啊。魄係因為同身體有關嘅，所以叫體魄或者係氣魄啊。氣魄係更加貼切，因為魄咧係受氣嘅影響嘅嗱，所以咧點解我哋要練修練就係練我哋嘅魄。其實肉身首先解決咗個肉身，然後喺肉身健康，再喺魂嗰度呢個咧係淨化我哋嘅魂呢個咧就係呢個兩個方面所以另一段嘅經文就話咧我哋呢個靈魂種子其實就係講呢個胎綱多生多世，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永恆常在嘅提醒我哋嚟到凡間咧，凡間嘅嘢凡塵俗福嚟嘅啫，呢啲你全部唔好執着點解好多我哋有問題就係因為地魂同埋人魂度出問題啊嘛，就係執着於凡間嘅呢樣嗰樣榮華富貴嗰啲嘢所以咧呢個係提醒我哋嘅。然後又話俾我哋聽，魂咧係好似電波一樣輕稱上浮會喐嘅咁咧呢個咧點樣去賠補佢咧？咁你可以自己參考下。咁咧我哋嘅軀體之內就係元神喺裏邊元精元氣元神元神係會出竅嘅魂遊太虛嘅咁我哋要練修練我哋嘅練魂去制魄使到我哋魂魄合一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堂嘅呢個所講嘅內容，因為一啲古仔唔講咁多啦，過鐘噶啦好多謝大家。